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今日會嚟講 J14第14課基本坐標幾何及極坐標嘅上半部分。而家開始啦。基本坐標幾何十四課啦。14課基本坐標幾何及極坐標啦。14.1就係基本幾何啦，就係講緊 A 啦。A 就係講緊直角坐標啦，就係 rectangular coordinate plane。跟住直角坐標就係一個水平線啦。水平就係打向由左至右啦，跟住圓錘線就係由下至上啦，由 Y 軸、X 軸同埋 Y 軸啦，X 軸同 Y 軸都會有一個 O 點啦，就叫做原點啦 ，organic 啦，原點啦，我唔知我讀得啱唔啱啦，英文就原點啦，呢個原點啦，就叫做000啦，點直角坐標啦，某一點嘅最後咧就係0 A 同 B 啦 ，A 就係稱 X 軸，B 就係稱 Y 軸啦。你可以用 XY 表示都冇問題嘅。又同啦 X 嘅 A 嘅X嘅軸同 Y 軸啦。X 就係3啦 ，Y 就係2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係3同2啦 ，A 就係3同2啦，搞掂啦。跟住啊 A 啦 ，PQRS 啦。T 點，你打橫睇有冇 Y 啊？冇啊，可以 Y 咪0咯。X 有冇啊 ？X 有啦。X 係咩啊 ？X 就係-3啦。Q 啦 ，Q 點都係一樣啦。Q 點打橫睇有冇啊？向左睇有冇啊？有冇啊？0，Y 係咪0啊？係啦。你打直睇下 X 係咪5啊？係啦。R 啦。R 啦 ，R 你打直睇啊，向下睇，X 係咪0啊？係啦。向橫睇係咪2啊？係啦，所以 Y 就係2啦，跟住 X 啦，S 點啊？向上啦，S 唔係 S 啊 ，S 嘅 Y 點嘅 X 點就係0啦。向左睇係咪-4啊？係啦，所以可以0-4啦，搞掂啦。可以你抄翻落去就得㗎啦。寫翻落去先啦 ，P 係幾多啊？咁就係-30啦。Q 係幾多啊 ？Q 係50咯，50啦。跟住 R 就係02啦。跟住 S 就係0-4啦。跟住 B1啊，B1係咩咧？B1呢個佢問你邊個係 X 軸啊嘛？邊個係 X 軸就係 P 同 Q 啦。寫好啲啊！跟住2啊，2就係咩啊？2就係問你邊個喺 Y 上邊啊嘛？Y 坐標係乜嘢啊嘛？佢問你 P 同 Q 嘅 Y 坐標係乜嘢嘛？的 Y 坐標啊，標就係0啦。
跟住啊 C 嗰個啦，佢問你邊個係喺 Y 坐標上邊啊嘛，就咪係 R 同 S 咯，係咯。跟住啊，佢問你R 和 S 啦，我就懶得寫啦，直接 copy 佢得唔得咧？點樣用嗰個咧？係啦，我知道點樣用啦呢個，下次可以用啦，係啦嘅X 坐標啊 ，OK，下次可以用啦。咁樣就唔使浪費我啲時間再寫多一次啦，咁樣就 OK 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啊，就到2點啦，2點距離啦。B 1、2、3啦，佢有3個嘅。第一個啦，首先就係水平線嘅2點距離啦，即係打橫啦，打橫就係水平就咁樣啦。打橫啦，就係水平線啦，咁樣就叫水平線啦。都係個 Y 軸都係一樣嘅。A 點嗰一點就係 AY 啦，B 點就係 BY 啦，嗰個 X 點係 X，嗰個 Y 點係唔變嘅。跟住位於水平線嘅2點啦，即係 A 就大過 B 嘅。係啦，係呢個圖係嘅。跟住有2點就係 A 減 B 啦，因為大嗰邊係正啊嘛，負嗰邊係細啊嘛，所以越靠右嗰個越右嗰邊就係要減翻最左邊嗰邊啦。圓垂線啦，2點啦 ，X 軸啦，X 軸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 C 點啦，同 D 點啦，都係位於圓垂線嘅上邊啦，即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如果 C 係大過 D 嘅話，就係 C 減 D 啦。佢嘅距離就係啦2點啦，任意2點嘅距離啦。A 就係 X1、Y1 啦，同埋X2減 Y2 啦嘅2點 X 嘅 A1 嘅 AB 嘅距離啦，就係你可以用佢嘅，亦都你可以用接下來3個都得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啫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啫，係啦。第3個啦，減 Y1啦，跟住X2減 X1啦。我最中意用就係用第4個嗰個，冇問題嘅。你中意 Y1 減 Y2 啊？
我中意用第二個咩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你中意用邊個都冇問題嘅。就你中意減嗰陣咧，減嗰陣點樣減咧？減嗰陣點樣減啊？就係要用呢個咧，呢個就係揾佢嘅距離嘅，就係點樣減啊？你用咗 x 一減 x 二咧，第二個減出嚟嘅一定要用 x 一減 x 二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你用 y 一減 y 二嘅，你就用翻 y 一減 y 二。而你冇一個由 x 一減 y 二先，跟住又 x 二減 y 一 x 一唔好，你就兩個一齊減。跟住你中意用 y 二減 y 一嘅冇問題嘅，都係一樣嘅啫。你就記得用 x 二減 x 一啦，冇問題，都係如此類推，都係咁樣做嘅啫。呢四個減都係一樣嘅啫，冇問題嘅，距離嘅啫。呢啲 b 呢啲啊，即時分裂二啊，都係一樣咁樣減出嚟嘅啫，距離冇問題啦。跟住就 b 和 d 啦 ，a 啦，即時分裂啦，二啊。跟住喺圖中裏邊啦，會有一個叫做 A 點係13啦，同埋 C 點係7負2啦嘅長方形啦，ABCD 其中係兩點啦，問你 VC 係平衡啦，所以冇問題啦。呢啲你聽唔聽都冇所謂噶啦。BD 啦 ，B 和 D 嘅坐標啦，你記得首先 Y 點就係睇喺水平啦。跟住啊，而 X 點就係睇佢垂直啦，睇佢垂直線啦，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啦。首先啦，D 點係咩啊？D 點就係睇佢打橫啦，打橫先啦，睇佢 Y 啦，Y 就係3啊，不變啊嘛，係啦，跟住打直就係7啦，不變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跟住 BC 啦 ，B 個點又係睇打橫啦，又睇佢打橫啦，同埋睇佢打直啦。X 軸先啦，X 軸打直咪1咯，係啊。跟住 C 軸嘅打橫咪負2咯，搞掂啦，咁樣就已經寫好咗啦。1負2啦，同埋7/3啦，已經咁樣已經寫好咗啦。跟住又到 B 啦，跟住就到 B 巴啦，就揾 A、B、C、D 嘅周格啦。周格啦，就係好簡單啦。跟住咧，首先你揾咗 A、B 啊嘛，A、B， 你再加咩啊？再加 B、C 啦。跟住呢兩個一樣噶嘛？呢兩個 A、D 同 B、C 一樣噶嘛？係啦，一樣噶嘛，所以可以你乘2就得噶啦，係啦。係啦，乘2就得噶啦。跟住啊 ，A、B 係咩啊？A、B 就係將大嘅減細嘅就得噶啦，3減2啊。跟住再加啦，B、C 係幾多啊？7再減1啦，係啦，就係咁解啦。2跟住啊，3減2即係3加5啦，3加2啦，再加幾多？再加6啦。就係幾多啊？就係5加6啦，
就係2嘅11啦，乘以11即係就等於22啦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係啦。你中意3個加埋都冇所謂嘅，冇問題嘅。你唔知道呢個係長方形咧，佢冇講係咪長方形咧，你就將四條邊加埋佢就係㗎啦。即時訓練3啦，即時訓練3仲簡單啦，呢條啱係啦。即時訓練3你就要揾到 AB 呢條好簡單啦，你就要揾佢個距離啦，3、7，求其啦。睇我做一次你就會明啦，跟住再加3減1啦，直接補翻入邊先。入邊嘅數就係7減2，跟住嘅2次，跟住再加3減1嘅2次啦。住個答案嘅2次咗佢 ，OK， 29搞掂。跟住就 BC 啦，BC。跟住你撳機就得㗎啦，跟住你就會出到係7減5嘅2次啦，跟住再加3減8嘅2次啦，就會出到跟住你個答案嘅2次咗佢就會等於開方根29啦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啦。跟住又到 CA 啦，CA 開方根啦。總之你用邊個做頭咧，你就用翻邊個，兩個都係用頭嚟減，咁樣先會做啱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咁樣你一做錯咗咧，就會計錯晒㗎，成個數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你唔好話我冇教你呢啲數點樣計。你唔好話我冇教你點樣計啊！搞掂，跟住就到 B 啦，B1啦，B1嗰條點樣計啊？就係將嗰兩個邊啦，將嗰兩個長嘅邊加埋佢先啦，嘅2次咗佢先啦，就會係開方29，再加開方29啦。就會等於幾多啊？唔係我唔記得2次咗佢喎，頂唔記得2次咗佢添，等陣先。係開方29嘅2次，再加翻開方嘅29啦，即係58啦，搞掂。跟住係 CA 啦，CA 嘅2次啦，就會係開方加58啊嘛，58嘅2次即係等於幾多啊？就會係開方58嘅2次，跟住就會等於58。咦？呢度唔係，未到住，未有咁快住。跟住係魷魚啦。由於 AB 嘅2次加 BC 嘅2次就會等於 CA 嘅2次啦，所以三角形 ABC 啊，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啦。點解啊？
佢個佢個證明就係不，佢證明就係不是定理啦，的逆定理啦。跟住 B 嘅二次啊 ，B 嘅二啊。B 嘅二啊，三角形啦嘅 A，佢話要咩啊？佢話係要揾佢個三角形嘅面積啊嘛，你就直接寫咯喎，ABC 的面積。冇人要你用計數機嗰個方面係03啊，冇人要你用希羅公式計啊！你唔好用希羅公式，唔係你可以用希羅公式，但係呢一份卷係我教嘅係初級嘅嘢，所以你就用初級嘅嘢嚟計啦，普通嘅嘢就係要你計到呢隻角係直角啊嘛。直角就好簡單㗎啦，直角係咩啊？直角就呢個係底啦，呢個係高啦，呢度係高啦，呢度係底啦。就係1/2嘅開方29，開方29就會係幾多咧？撳機啊！就會係29/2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跟住就到第4題啦。第4題呢個仲簡單啦 ，A 啦。咁圖中係一個等於三角形啊嘛，佢話 AB 等於 BC 啦，跟住 AB 係一個水平線啦，跟住求 A 啦。水平線嘅話就係打橫啦，打橫啦。水平線就打橫，即係點睇啊？水平線嘅話，即係睇 Y 咯喎，同 Y 軸嗰個一模一樣嘛，即係負5啦。即係首先啦，首先你就要切咯喎。首先你要切啦，係啦，切 A 嘅坐標啦，坐標就為 A 逗號負5啦。跟住啊，呢個你就要等於啊嘛，所以就 AB 等於 BC 啦，你就要用翻嗰個斜率公式啦，距離公式啦。好，距離公式先啦。AB 係幾多？A 係幾多？AB 唔係，我唔用呢個呢。
就等於去15，咁去3減15啦。係啦，跟住你就要將入邊嗰啲嘢加埋佢啦。入邊嗰啲嘢，大家一齊約咗個開房間啦，就會係幾多？加埋佢就係0啦，即係隔離就會係15，即係25啦。首先就會係25，跟住再減30A 啦，跟住再加 A2次啦。跟住咧，隔離就會係5嘅2次，即係25啦。再加幾多？再加3減15，即係幾多？3減15，即係-12啦。-12嘅2次，即係-12嘅2次，即係144啦，正144啦。跟住右手邊就會計到係25加144，即係169啦。A 嘅2次再減30嘅 A，跟住再加25，調翻轉頭25減169，即係56啦。A 2次減30就 A 再加56啦，即係等於0。跟住你用個 formula 001，跟住就會揾到1啦、-30啦，跟住同埋56啦。你就會計到 A 就會等於2啦，A 就等於幾多？等於28啦。跟住你喺呢個位，你會睇到呢一點啊嘛，唔會係28啦，因為你可以代落去係代啱嘅28係啱嘅，但28係啱嘅，但你睇圖咧，呢一個係應該要寫去嘅，要 reject 咗佢嘅，即係要拒絕啦。寫去係啦，就要寫去啦。reject 咗佢啦，你就要係啦。你就要寫去啦，所以 A 就會等於2逗號-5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係啦，佢話要兩點距離係-20啊嘛，好簡單嘅啫呢條，亦都一樣。我懶得寫啦，所以就直接寫出嚟啦。
就係加二次搞掂。大家一齊約咗佢就會變到係 B 減零，即係 B 嘅二次啦。跟住隔離就係、就會等於20啦。跟住啊，唔識嘅，就可以拆開個括弧佢先啦。你有符號我都會拆開咁樣計嘅，係方便自己計㗎。你咁樣咧直接乘咧係會乘錯嘅。跟住你乘埋佢就會係 B 嘅二次再加 B 嘅二次啦。減12B 啊，再加36啦，跟住調翻位就會係2B 嘅二次減12B，跟住再加16啦，等於0啦。跟住你撳機2啊，跟住-12啦，同埋16啦。第一個就會係2嘅 B 嘅二次減去6B 再減8啦，就會係會出到係 B 嘅負2次啦，同埋另一個就係 B 嘅負4次啦。B 就會係等於2，我話 B 就等於4啦。呢個就係佢個答案啦，就係佢 B 可能值啊嘛，可能值咪有兩個咯，就係咁樣計嘅啫。就係咁樣計嘅啫，個答案就係咁樣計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跟住啊 C 啊，直角坐標多邊形嘅面積啊，就對於直角啦、簡單嘅三角形、長方形同埋平行四邊形都需要計佢嘅圓錐線，就可以求到佢嘅面積啦。好簡單啦。其實你計到三個邊，跟住你知道佢係你計到佢三個邊嘅面積，你計到佢三個邊嘅距離，跟住你用方面話0.03你揾出嚟就已經得㗎啦，唔需要用啲咁複雜嘅，唔需要用啲俾到三個邊你，三個坐標你就揾到㗎啦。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係啦。我哋圖中啦嘅 A、B、C 嘅面積，其實咧，有啲題目真係可以用坐標嚟計嘅，計出嚟佢個面積都得㗎。其實你代落去啫嘛，其實冇問題，呢樣啫嘛，又好簡單嘅啫。跟住1/2啦。你就用佢嘅方法啦。佢係點樣計啊？佢係垂直點樣計啊？AT 點樣計啊？6減2咯。
係啊，係6減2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你呢度水平啊嘛，都係2啊嘛，係啦係啦係啦，就係1/2嘅10減3同埋6減2啊，你睇個例子就會明㗎啦。跟住咧 AT 係啦。我就會教，我唔會教你一啲好難理解嘅題目啦。係啦，你揾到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求其啦，叫佢叫做 F 啦，F 點啦。五邊形 A B C D E。面積啦，就係咩啊？呢個 F 軸係咩啊？F 係幾多咧？F 就係你垂直睇、打橫睇。垂直就係睇佢個垂直睇，你睇佢個坐標啦。你係睇佢個 D 個坐標嘛？D 個坐標咪2咯，X 咯。你垂直睇咧就睇 X 嘅，你要打橫睇水平睇咧就係睇佢個 Y 軸嘅，所以呢個就係21啦。跟住你用佢個長方形嘅面積，跟住減翻佢兩個空白嘅位就係㗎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係啦，你評位我就好快就計一次俾你睇啦，就係用直接你有入 program 你就用 program 啦，你冇入嘅就跟住我逐個計俾你睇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好簡單嘅啫。佢就係-2啊，唔係，唔好用呢個住，用1減1即係2啊，2嘅2次，2嘅2次再加即係-4咁解，-4即係4，4即係16啦，即係4嘅2次，即係等於2嘅開方5啦。2嘅開方5啦。跟住 D.F 係幾多啊？D.F 你就用翻，亦都一樣啦。D.F 就係佢加1減嘅2次啊，就係2啦。就係2啊。就係2啊，跟住打橫啦。C.F 就係幾多啊？C.F 就係開就係-2減2嘅2次，跟住再加1減1嘅2次啦，
就係4啦，係啦，呢個4啦。跟住右手邊就係幾多咧？右手邊好簡單嘅啫。右手邊嘅三角形好簡單啫，用三邊啦。1。呢度就係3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你負啊嘛，負2。2次啊嘛，再加啦1嘅2次啊嘛，咪3咯，係啦。跟住 CB 啦。CB 就係幾多啊 ？CB 就係開方根啦，負2，跟住再加就係2嘅開方2啊。跟住啊，跟住嗰個 BA 啦，BA 你就要用翻嗰條公式，亦都一樣啦。負2嘅2次，跟住再加即係開方5啦。你可以用 Progress 4嚟 check 數嘅。係啦，都係一樣嘅啫，其實計出嚟都係一樣嘅，冇問題啦。跟住你就用嗰個大啦，大嘅面積係幾多啊？大嘅面積咪4×3咯。你用佢嘅方法咧，唔係你唔使用佢嘅方法嘅，你呢個啦，跟住大嘅減去嗰兩個啦，用嗰個 formula 03啦，4入落去，2入落去，跟住同埋2開方5，2×5開方5即係4啦，減翻4，跟住再減翻幾多啊？減翻隔離嗰個 ABC 嗰個面積啦 ，ABC 面積又係用翻0×3啦，3入落去2×2開方2乘入去，跟住開方5，跟住就會等於3啦。跟住你就會計到係
12減4減3，即係答案就係12減，就係變成8減3啦，亦都等於5啦，所以 cm 二次啦，唔係 cm 啊，係平方單位嘅，冇啊，呢個唔關事嘅。佢坐標幾何係唔會有面積㗎，係唔會有單位㗎，唔會有嗰啲 cm 啊嗰啲㗎。你中意寫平方單位又得，你唔寫都冇所謂嘅。其實佢唔會鬧你嘅，佢唔會鬧你㗎。係啊，所以咧冇問題㗎，你寫唔寫呢句平方單位都冇問題㗎。係啊，寫唔寫都冇所謂㗎啦。其實而家做嘢好 casual 㗎，即時訓練7啦。即時練習7啦，練習7呢條好簡單啦，佢叫你求個 A 值，好簡單嘅啫。C 值，你用翻佢教你嘅方法 ，A 值呢個仲簡單啦，打橫睇落去就係6，就係7啦，唔係7，打直先至係又係 X 啊嘛，即係6啦，你呢度都係6啦，所以跟住啊 A 題呢個咧，你就要用翻呢個叫做冇問題嘅，我中意用邊個就用邊個啦，你吹咩？唔係喎 ，C 嗰個唔得，佢話係菱形啊嘛，菱形啊嘛。佢話菱形嘅話就係呢一度同埋呢一度都係一樣啦，所以冇問題啦。可以就用 A.D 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可以好簡單啦。A.B 就係點樣計啊？又係用距離啦，1加1減 A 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唔使理佢嘅，跟住約咗佢，住就會變成係1減 2A， 跟住再加 A 二次，呢度就係4，16再加-7，-7減 A 嘅2，跟住我習慣咗係咁樣嘅，咁樣寫都冇問題。1減寫翻好少少啦，16再加後邊係幾多啊？49再減14嘅 A， 跟住再加呢兩個 A 可以約咗嘅，跟住就會變成係-2A，-2A 加14啦，即係12A 啦。右手邊就會係+1，即係呢度應該減啦。1減16減49啦，即係-6啊4啦。
即係12A 即係64啦。A 就等於幾多啊？64除12。睇先，我咪計錯數。睇先啊！我懷疑我自己係咪計錯數咧？邊部分我計錯數咧？呢度冇計錯啊！我可能我後邊係咪加數啊？加數。直接 check 翻先，49跟住。我冇嘢，我計錯數，唔好意思。呢度應該係正14嘅，所以呢度應該係調過去應該係負16嘅。所以應該係64除負16。應該係負4先啱嘅。係啦，跟住就到 B 啦，B part 啦。佢要你揾呢個面積啊嘛，好簡單啫。啱啱已經你揾到個 A 啦嘛。底乘高啫，但係面積好簡單嘅啫。將呢個面積分開一半，跟住你要用嗰個距離計就得㗎啦。呢個 A 係幾多？啱啱計幾多係負4啊嘛。係咯，負42啦，逗號。你計到正數咧係錯嘅。B 嘅菱形啦，用距離嗰個方法就得㗎啦。跟住啊，用你揾到個距離嗰個公方法就得㗎啦。就用 program 啦，你中意用 program 就得，用手計都得啦。我嘅方法，你一定會都識嘅應該。你識嘅嗰個方面係03就得㗎啦。係啦。點解啊？佢距離好簡單啫，打橫距離一減一就係1減負4啦，即係5啦。呢度就係距離5啦。打呢個咧，打就斜咧，好簡單啫。斜率公式唔係距離公式，6減2嘅2次，跟住再加負7減4嘅2次啦，亦都係5啦。跟住就係負4 2，跟住負7 6，都係5啦。跟住斜率咧，斜嗰邊咧，B D 嘅距離咧，B D 嘅距離係幾多啊？呢個面同呢個面一樣噶嘛？你等陣間 double 咗佢就係㗎啦。等陣間面積。我嘅做法就係咁樣做啦，MC 你可以咁樣做啊。我寫出嚟，我嘅做法 A 就係點樣計咧？一樣6減2先啦，6減2，跟住再加幾多啊？負7。你6減2之後，你唔好1減負7喎，你唔係咧就錯㗎啦喎！記住喎，記住。
就係4開科5啦。係啦。跟住就用方面103啦，有計數機嘅你可以用方面103啦。呢個面積就係10啦，就係20啦。呢個面積就係加埋佢就係20啦。Method 1就係咁樣做啦。Method 2嘅方法就係將佢延伸到呢度有一個直角啊嘛，呢度延伸到呢點係幾多啊？呢點係2，跟住呢點係 x， 即係-7啦。-7 2啊，呢點當係 A， 當係 E 啊，唔知啊。面積啊嘛，價值高個點係6減2啦，即係4啦，即係6減2，跟住再乘翻打橫啦，即係1減4啦，即係4乘5啦，即係等於20啦，搞掂啦，呢個面積就係咁簡單啦，係啦。今集就講咗 J14 基本幾何合坐標嘅上半部分嘅14.1嘅 J14.1嘅 ABC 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